腳都有力啲。腳有力啲，可以做到 squat 咗咯。哦，之前你有講，你講你做咗手術係唔可以 squat 啊？係唔可以 squat，因為醫生叫我學習點樣 squat 起，我一排都做唔到喎。你今年又去做手術？係我今年有做手術，喺腳嗰度開刀啦。咁做完手術之後咧，就個腳冇力咯，而且好快凍啊！成日都好容易感冒啊！嗰陣時又敏感咁咯。之後就係着咗嗰個襪之後，我就發覺個人冇咁容易冷。之後個腳慢慢咁樣有力。我係每一日瞓覺嗰陣時先至着嘅，每一日都着啦，冇停過。因為之前你講醫生講你做咗手術之後有後遺症，你可能行路會比較懶。係嗰陣時行路真係比較食力啲啦，因為冇力啊，揸車都好快攰咁樣咯。之後就係我係覺得我係着咗嗰個襪係真係有幫到我好多啦，腳有力啲，可以做到 squat 咗咯。哦，之前你有講，你講你做咗手術係唔可以 squat 啊？係唔可以 squat，因為醫生叫我學習點樣 squat 起，我一排都做唔到喎。之後我就因為我每日都有着嗰個襪起，咁慢慢就係學習咁樣，我覺得佢係有幫到我好多啦。可能血液循環嘅問題咯，咁樣啦。我係覺得佢係幾有效啦。